佢平時咧覺得講電話好嘥時間，係啊，就會講電話嘥晒時間，跟住我就做好呢啲茶腳啦，好似都幾好。我哋而家揾緊可以一路講電話一路做嘅嘢。係啊，跟住呢排仲有諗到係拉筋啦，一邊拉筋一邊講電話。但係其實你講電話咩都可以做㗎，係咪？我做唔可以工作咯。唔可以工作，係啊，執色得唔得？呢個係防漏 M 嘅。我都有買過呢種防係啊漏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佢厚過平時嘅底褲咯，梗係好啦，唔所透氣以又要㗎呢個。再着 M 巾喺入邊㗎嘛，因為係啊係啊。跟住我又覺得好麻煩咯，跟住我冇特登着咯。係啊，講咧唔同生物咧嗰啲妓女咁樣，跟住佢話菇咧係群 P 嘅，因為菇咧係一堆樣嘅，好得意好得喎。意啊！快啲睇啊，我睇晒嘅。 OK。跟住佢話咧妖精會光到睇唔到喎，因為點解呢個設定嚟嘅。佢話咩妖精嘅重點部位都要發光，跟住如果妖精群 P 咧就會全場都光到睇唔到。好笑啊！我好中意掹陰毛，我中意掹陰毛，因為啲陰毛攣咧好正，你覺唔覺？好正個正位係咩啊？大家陰毛係攣㗎嘛？大家陰毛係攣㗎？係攣。唔知係佢一啲有獨特嘅質感喎，啲陰毛。好嚓嚓咁啊！係啊，好長長。跟住我哋會好中意掹，好似好玩睇喎，知呢個。開心啊！飲料開唔開心啊？尿啊！忍屎有一啲唔開心，忍尿可能都仲有少少開心。我點樣可以整蝴蝶結啊？唔知，知唔知邊度㗎？我點知？我用呢個試。